於糖嘅比例咧，我哋就係一殼糖就2殼水。嗱，一殼糖。你我覺得2殼糖夠。2殼糖。3個糖嘅。我3個糖。特製嘅糖呢啲。特製嘅糖。有幾特製？我哋3個糖用幾多殼水啊？1殼糖就用2殼水。咁3殼糖用幾多殼水啊？哼，俾快點我 please。死啦！搞到我唔記得咗幾多殼添，第5個殼位喺度。第5個啦。第6殼。1:2嘅比例啊！試試佢先。哼，幾時變？可以。嗱，大家見到呢啲泡咧，差唔多啦。但係我哋要再煮多陣，睇下可以變金黃色，我哋就可以轉超細火滾住佢。個火一定要開住佢啦，超細火，睇唔睇到？即係唔好俾佢凝固。跟住之後晾住少少個鑊邊，輕輕染呢個泡泡。泡泡係啦。睇唔睇到？泡泡。唔好染得多。跟住之後就攞張糯米紙。糯米紙。黐一黐佢。黐一黐佢，係啦。哇！完成裝盤。哇！睇下，哐聲啲糖。秘訣就係用嗰啲泡，煮啲泡出嚟。咁嚟睇下。